一班大人细路呢日齐齐嚟到元朗大生围鱼塘学做一日渔民，无论撒网、割杂草，以至养鱼知识。本身喺度养鱼超过40年嘅导赏员南姨都倾囊相授。渔业啊，或者农业啊，嗰啲系冇人关注呢个行业嘅，关注嘅系房屋问题、金融问题。每日升几多个点就有人知啦。90年之前我哋都揾到食嘅，因为嗰阵时个鱼价都好好嘅。我哋即系话唔使乜点交租啦。咁我哋大陆嗰个鱼业未开放嘛，都养大群仔女噶。现在咧正养我同我老公都未够啊。睇住老本行渐渐式微，鸟类亦都将会因为咁失去栖息之所。南姨于是同观鸟会合作，举办工作坊推广鱼塘文化。我唔做导赏，我唔知道。人哋嗱，即系北。即系港岛区嚟嗰啲咧，嗰啲师奶带住对仔女嚟嗰啲咧，吓乜我哋新界有啲鱼塘咁靓嘅咩？小朋友都大开眼界。最好玩系咩位啊？就系、是、除草啦、捉住啦，学到咧佢识得点样使用嗰啲酸碱度嗰啲剂。而家香港鱼塘越嚟越少咯，惊唔惊以后冇啲本地鱼食？好惊噶，好惊啊！所以咧，大家咧要齐心合力咧，就要帮保育嗰啲鱼咧，喺度生长繁殖。兰姨话：好欢迎市民到访，认识香港大自然嘅一面，但都不忘提醒大家要带走垃圾，唔好污染环境。东网记者李冠南报道。